各位同學，大家好，我係香文章啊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叫做 E 書啊、D 書啊、D 書嘅第3堂啦。今堂咧就會繼續睇翻咧我哋嗰本書啦嘅42頁，打翻去42頁嘅位置啦。如果你上堂咧有上到嘅話咧，其實你冇上到雷堂之前呢篇咯。其實咧你會發現得到咧，我哋係講緊第30條呢條嘅題目嘅。上一次咧，其實我哋運用咗一個咧中三嘅態度咧，去到發展出咧 NCR、NPR 呢兩個符號嘅。但係咧，其實咧，如果熟我嘅人都知嘅，其實我係自憎呢兩個符號嘅，因為其實根本係唔需要用到呢兩個符號咧，而可以記到晒所有嘅嘢嘅。譬如話，我哋揾一個嘅例子，同大家去到研究下究竟發生緊啲咩事。先攞張紙出嚟先啦，攞張紙出嚟先啦。其實上堂我都講咗少少㗎啦，我哋咁樣講嘅，譬如舉個例。A、B、C、D 4條友玩排隊，其實係有幾多個排法呢？我哋叫佢做4嘅 factorial， 或者叫4 fact， 或者叫4嘅階乘啊，好多個名嘅。即係簡單，佢就係4乘3乘2乘1就有名24咁解。呢個呢，其實上堂都講過晒㗎啦。但係如果當中呢，其實出現咗呢話 A、A、B、B、B C。如果假設咧，我哋話畫面當中出現咗9個嘅符號喺度玩緊排隊嘅話咧，我哋應該叫佢做9嘅 factorial， 啱唔啱先？不過咪先啦，有2個都叫 A 啊，即係佢哋自己調一位咧，你根本其實係唔覺嘅。所以其實我哋會除2嘅 factorial 啦。然之後有3個都係叫 B 啊，佢哋調一位你覺咩？你唔覺㗎嘛？即係話其實你數出嚟嗰個嘅排列嘅模式咧，應該會大幅度削減，就會除翻3 fact 啦。有4個都叫 C，我哋會除翻4 fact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同大家去到介紹翻咧嘅一個技術嚟嘅。呢個技術咧，其實同我哋今次咧呢一單嘢有啲乜嘢嘅關係咧？不如我哋揾一條嚟到試一試做先啦。即係譬如舉個例啦，我哋話 B part 嗰個啦。B part 上一堂我哋計過晒㗎啦，不過今堂我哋再計。佢個問題就係講緊咧52隻啤牌，揀3隻出嚟。佢問你佢嘅排列 permutation 有幾多個嘅？不如咁講啦，我哋話如果咁樣講法嘅話咧，我哋將佢咁樣畫：葵扇煙、紅心煙、梅花煙、階磚煙，跟住就葵扇 D， 跟住一路殺落去，殺落去，殺落去，殺到最尾咧就係階磚傾。事實上嚟講，我哋有52隻牌，不如將52隻牌我哋咁樣咧就攤晒喺度先啦。今日咧你就要求我哋抽3隻出嚟，而嗰3隻咧仲要 care 埋佢哋嘅次序，因為你問我係 permutation 排列呢一樣嘢。其實佢嘅意思係咩意思咧？佢嘅意思就有如話，喂，不如咁啦，呢個叫第1隻，呢個叫第2隻，呢個叫第3隻，跟呢啲叫唔揀唔揀唔揀，係咁唔揀。呢一個係咪我哋其中一種咧嘅排列模式啊？就係佢排第1，佢排第2，佢排第3，其他嗰啲冇揀到出嚟，好唔 OK？不過咪先，你唔一定係咁嘅，你其實可以係咁噶嘛。呢個排第2，呢個排第1，呢個排第3，跟住唔揀唔揀，係咁唔揀。事實上嚟講，我哋話呢一種嘅排列模式咧，其實你就要坑做第2款噶啦。雖然都係嗰3隻牌，但係唔同嘅地方係紅心煙今日排第1，葵扇煙排第2，而梅花煙排第3，好唔 OK？各位冷靜啲啊！你其實唔一定要靠害呢3張牌噶嘛，你其實可以係唔揀呢個排第1，呢個排第2，唔揀呢個排第3，跟住唔揀唔揀唔揀，係咁唔揀。各位同學，如果我咁樣去到 mark 嘅話，其實我嘅意思係咩意思？就即係話我抽3隻牌出嚟，第1隻會係紅心煙，第2隻會係梅花煙，第3隻咧就係葵扇 D， 就係咁樣嘅情況，好唔 OK？慢慢你會明白到，其實你今日咧所研究緊嘅狀態，就係有幾多個抽法，裏面 care 埋排列㗎嘛。其實就有如將畫面入邊嘅52隻符號去到玩排隊，52隻符號去到玩排隊嘅過程當中咧，我要同你講啦，喺呢一度出現咗49胞胎。記唔記得上堂我哋講過有3胞胎，我哋要除翻3 fact。留頭先個例子都係咁噶啦，4個一樣咪除4 fact咯，咁樣嘅情況。所以其實咧，我哋話簡單啲啦，其實而家咧就係52個排隊，52 fact，當中其實有49個咧就係一樣嘅，所以我哋要除細去咁解啦，好唔 OK？你會得出咧就係52 fact 除49 fact咯。同我哋上堂計到個答案係完美地一樣㗎。我好快交埋俾你聽啦。52 fact 除唔係49 fact，我哋叫做52減3 fact。呢個其實係咩嚟㗎？就係你哋所學嘅52P3咯，52P3咯，好唔 OK？即係話你個諗法咧係可以好多元化。即係如果你識 NPR， 你直接寫就得。如果你唔識嘅話，你利用我呢一度配翻啲名俾佢，然之後去到研究翻佢哋自己52個都排緊隊，當中有49隻都係叫做唔揀，即係唔揀同唔揀係冇分別㗎嘛。
佢哋調位你唔覺㗎嘛。咁所以其實我哋要除翻49 fat，而得出嚟嘅數字咧就係你所需要嘅數字，O 唔 OK？咁即係講緊咧，其實計到相同嘅答案嘅喎，我哋嘅 B part。